點解有啲人行到去邊度咧都好受歡迎㗎喎？五個小習慣令到你都可以自然散發魅力啊！大家好，我係啤啤，今日想同大家傾下一個咧幾有趣啦又好實用嘅話題啊！好多人都想要有嘅魅力，咁我相信聽緊嘅你咧，無論你係咩年紀啊，學生又好啦，打工仔又好啦，老闆又好啦，主管又好啦，我諗啊，一個一般人咧，即係都想其他人咧中意自己噶嘛，係咪？都想咧自己更加有魅力啊！而我相信大家都遇過有啲人咧，哇，好似天生咧自帶光環咁樣噶，嗰啲人好似唔使點用力咧就可以吸引晒所有人嘅目光啊，令到人好想去親近佢哋啦，想同佢哋做朋友。咁當然啦，呢度靚仔靚女，當然咧一定係有着數嘅。咁但係啦，呢一集咧就係想講啊，就算你唔係靚仔靚女，有啲咩嘅小習慣你可以去培養咧，令到你個人自然散發出一個魅力咧。咁咩叫魅力咧？好難去用一啲言語咧去解釋出嚟噶。咁但係啦，有啲人咧就係唔知點解一喺度咧，你覺得好舒服、好開心噶，個氣氛咧變得好活躍起嚟，又或者係啦，嗰啲人講嘢咧，大家都會特別願意去聽噶。咁呢樣嘢，呢啲嘅魅力係咪天生嘅咧？定還是係可以學習嘅咧？咁而呢個咧就係我今日要分享嘅內容啦。我會分享5個微習慣。呢啲係微習慣，唔需要你改變性格噶，即係譬如係你係內向嘅，唔需要你咧突然間變成一個好外向啦、好 talkative 啦、好 talk 得嘅人，唔需要嘅，而係只不過透過啲少少嘅調整，令到你喺人際關係入邊咧更加自信、更加受歡迎啊！心理學研究就發現咧，我哋每個人都有一種叫做情緒感染力嘅嘢啊 ，affective presence。簡單啲講咧，就係我哋往往咧會令到周圍嘅人啊產生一種特定嘅情緒反應噶。即係譬如係咧，有啲人佢一 join 你呢個朋友嘅 group 咧，哇，成個氣氛咧都帶動咗噶，有佢喺度咧，大家都覺得好開心啦，好輕鬆啦。咁但係啦，另外一啲人咧，佢一行埋你啊，哇，你已經覺得咧好緊張、好壓抑嘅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每個人啊，俾到其他人嘅一種情緒感染力啦。咁我相信咧，大家都有呢啲朋友噶，係嘛？嗰個人咧未必係特別靚仔靚女噶。咁但係啦，每次聚會呢一個朋友一出現咧，大家都好開心噶，傾偈嗰個氣氛咧都好好嘅。咁而通常呢啲嘅人咧，如果你俾啲嘅觀察咧，其實佢哋係會有啲嘅共通點噶。咁你可以聽埋落去咧，睇下呢啲共通點係咪就係我以下落嚟分享嘅5個習慣啦。第一個令到你更加有魅力嘅微習慣咧，就係當人哋講嘢嘅時候咧，你可以試下重複咧佢哋啱啱講完嗰啲嘢嘅一啲關鍵字，又或者一啲短語。然之後咧，再 follow up 問一個問題噶。嗱，舉個好簡單嘅例子啦，我當你同你同事喺度吹水嘅，同事就話啦，哇，對上嗰個 weekend 咧攰死我啦，帶咗啲小朋友去海洋公園玩足一日啊。嗱，一般人會點樣應咧？可能就好簡單話，哦，咁開心啊，哇，咁都好攰喎，即係類似呢啲啦。咁但係啦，如果你用呢一個微習慣咧，你可能就會話海洋公園啲小朋友玩得開唔開心啊？又或者係，哇，你好攰啊？係咪發生咗啲咩特別嘅事令到你特別攰啊？嗱，大家見唔見到啊？個關鍵字就係海洋公園啦。咁你 follow up 再問一個問題就係，咁啲小朋友玩得開唔開心啊？又或者係個關鍵字你可以揀係，哇，你好攰啊？有冇發生咗啲咩特別嘅事令到你特別攰啊？嗱，咁你會見到咧，呢一啲嘅回應咧，就比起你單純係話，哇，咁開心啊，咁人哋咧好難講落去噶，係嘛？而對方咧亦都會覺得好似，哇，係咪 hea 緊我咧咁樣？相反啊，我哋揀一啲咧關鍵字，然之後咧真係問一啲 follow up 嘅問題啊，咁對方會覺得咧，哇，你真係聽緊我講嘢嘅，真係對我分享嘅內容感到有興趣啊。研究就表明，大多數人咧都中意嗰啲會問翻佢哋問題嘅人啊，因為咁樣咧就係顯示出咧佢哋對你嘅尊重同埋關注啊。而事實上，我哋由細細個開始咧就已經渴望被關注、被看見。呢一種嘅心理需求，去到我哋成年依然都係一樣噶。好啦，去到第2個微習慣咧，就係用對方嘅名啊。當你同人講嘢嘅時候咧，嘗試喺開始啦、中間同埋結束嘅時候咧，都提到對方嘅名。譬如係啦，Hi Kevin，近排點樣啊？又或者係啦，哇，呢個諗法咧幾有創意喎，Kevin。講拜拜嗰陣又係啦，哇，Kevin 今日同你咧真係傾偈傾得好開心啊，下次我哋再傾。腦科學研究發現咧，當一個人聽到自己嘅名嘅時候咧，大腦入邊一個特定嘅區域係會被激活噶，注意力會即刻提高啊，咁都好正常啊，係嘛？話人哋嗌到你個名，當然你嘅注意力咧就提高啦，比起人哋冇嗌你個名嘅時候。
同埋嗌對方嘅名咧，對方都會覺得哇，呢個人咧佢真係記得我個名噶喎，佢記住咗我喎，被重視嘅感覺啊，呢個係。咁所以咧，Bear Bear我都有個習慣咧，就係如果我一啲餐廳我成日都去嘅話咧，即係譬如屋企樓下嗰啲咧，如果個侍應咧又或者個老闆啦，同你傾得兩句嘅話咧，咁我都會問對方叫咩名噶，即係點樣稱呼啦，咁我都會記住嘅。咁而你問咗人咧，人哋好自然會問翻你叫咩名噶嘛，大家都記住對方嘅名咧，哇！你嗰個關係咧係即刻提升咗啊！即係呢個對我嚟講咧，都係對人嘅一種嘅尊重咯，係咪？有時候你同對方咧，真係都傾咗咁耐偈啦，你都想知道對方叫咩名噶嘛？而當你知道對方嘅名嘅時候咧，個感覺咧又好神奇嘅，係真係覺得咧，你好似感覺咧對呢個人啊更加熟悉嘅感覺啊！比起其他嘅餐廳，可能大家都一樣嘅，但我會特別想去翻呢一間嘅餐廳咯。同樣地啦，我係一個客，咁但係咧比起其他嘅客，佢唔記得名嘅，咁但係咧佢知我叫咩名，咁佢咧可能對我又會親切啲啦，咁樣啦，大家咧都係更加喜歡大家，覺得對方更加有魅力。好啦，去到第三個微習慣咧，就係讚賞其他人。嗱，好多人都誤以為咧要顯得自己有魅力，就要展示自己嘅成就同埋能力啊。咁但係啦，研究就發現咧，嗰啲最具魅力嘅人，往往係嗰啲咧善於發現同埋讚賞其他人長處嘅人啊。即係話咧，唔好成日將個注意力擺喺自己嗰度，應該係擺喺對方身上。咁呢度咧就唔係叫你盲目咁樣讚啊，盲目咁樣讚咧都係好假噶，係嘛？對方咧一聽就聽得出噶啦。我哋可以練習嘅咧就係每次同其他人交流嘅時候咧，你真心嘅、真誠地揾出一個對方嘅優點啊，好誠懇咁樣表達你嘅欣賞。呢度嘅重點咧就係你要具體一啲啊，個讚賞，唔好咁行啦。譬如咧就係你唔好就咁講咧，哇你真係好醒啊，真係好聰明啊，即係唔好講呢啲啦。不如咧具體一啲就係話，哇你分析問題嘅方式咧真係都幾特別嘅喎，我特別欣賞你咧，成日都睇到一啲咧我哋睇唔到嘅角度啊。嗱，呢個讚賞咧，你會見到係比較仔細啦，比較具體一啲噶，又或者係咧，有時候我都會好欣賞咧，即係如果其他人咧，佢說故事嘅技巧好叻咧，咁我都會咧同對方講就話，哇，我覺得你即係呢個說故事技巧咧好好啊，真係，跟住再引用翻咧，即係對方啱啱講嘅嘢邊一部分令到我覺得咧，即係話好引人入勝啊。咁聽到呢度咧，可能有啲人會覺得，喂，啤啤，咁係咪即係叫我擦鞋咧？係咁讚人咁樣？其實有時候咧，對人嘅讚美咧，唔係淨係 for 對方㗎。心理學研究顯示，當我哋讚美其他人嘅時候咧，唔單止會令對方覺得開心，連我哋自己咧都會因為注意到呢個世界嘅美好而覺得更加快樂㗎。即係話呢個係一個咧 win-win situation，一個雙贏嘅局面嚟㗎。我諗大家都感受過啦。其實喺西方嘅社會咧，即係可能讚美咧就係比較普遍一啲㗎。唔知點解咧，喺東方嘅社會咧，就係我哋大家咧都好吝嗇啊，對方嘅讚美噶，唔讚美不但止，仲好中意咧乜嘢都批評啊，乜嘢都咧彈咗先，死都要揾啲嘢咧嚟彈啊對方嘅。慢慢咧，即係其實你會失去咗咧去欣賞呢個世界美好嘅事物嘅能力啊。同埋你諗下，一個人佢成日都好開心啦，成日都睇到一啲咧美好嘅嘢，對比起一個人，佢成日咧都淨係見到唔好嘅一面啊。咁你覺得呢兩個人邊一個人有魅力啲呢？我諗答案都係好顯而易見噶，但係都再提一提大家啦，係要真誠地揾到對方嘅長處去讚美嘅，而唔係咧純粹係盲目地去稱讚對方啦。好啦，第四個微習慣咧就係同環境去互動多一啲啊。嗱，大家有冇留意到咧？嗰啲比較有魅力嘅人咧，往往都唔會咧好似一碌木咁樣企喺度，又或者坐喺度噶。佢哋嘅肢體語言咧係好自然咁樣同個環境去互動噶，可能係輕輕喐下咧台上面嗰個水杯咯，調整一下佢張凳嘅位，又或者用一啲手勢嚟強調佢哋講緊嘅嘢等等啊。嗱，呢一啲看似好自然、好隨意嘅行為咧，其實係傳達咗一個信息咧，就係我好舒適，我掌控緊呢個局面。因為當你個身體咧即係好自然地同個環境互動嘅時候咧，你展示嘅係一種自信同埋存在感啊，咁樣其他人咧會不自覺地被你去吸引噶。研究亦都發現咧，當你講嘢嘅時候，使用一啲適當嘅手勢啦，唔單止可以幫助你更加有效表達你嘅想法咯，更加可以咧令到人哋對你嘅印象更加深刻。特別係嗰啲咧，即係你上半身嘅範圍啊嘅一啲手勢啊，腰部對上嘅範圍，上半身，你嘅肢體語言夠自然嘅話咧，就可以傳達出一個自信同埋權威嘅感覺。所以啦，下次講嘢嘅時候咧，可以有意識地用一啲自然嘅手勢去配合啊。
睇下對方嘅反應有啲咩唔同。好啦，去到第5個，亦都係今日最後一個微習慣咧，就係記住同埋提及關於其他人嘅細節啦。簡單啲講就係，譬如你有一日同一個人咧傾完一啲嘢，咁你下次再見到佢嘅時候咧，你可以 follow up 啊，你可以問翻上次佢講過嘅嘢，令到對方覺得咧，哇，你真係有聽我講嘢嘅，你仲要下次見到我嗰陣咧再 follow up，即係譬如係佢上一次見你嘅時候咧，同你講過話，佢嚟緊咧要有一個考試啊。咁嗰次咧，可能你又我叫佢加油啊，乜乜啊嗰啲啦。咁下次你再咁啱見到呢個人咧，哇！你真係 follow up 問翻佢上次你提到嗰個考試考成點啊咁樣。嗱，咁樣咧會令到你有咩感覺咧？好可能你會對呢個人咧產生更多嘅好感咯，同埋信任咯，因為佢真係有聽你講嘢㗎喎。咁試問大家，有邊個唔中意對方係真心聽你講嘢嘅咧？我諗冇人唔中意㗎，係咪？又或者係咧，BB我自己嘅習慣咧，就係譬如你識一個朋友啦，咁你喺日常同呢個朋友嘅閒談之間咧，你知道佢中意咧，可能邊一隻嘅公仔啊，邊一啲嘅卡通啊，邊一啲特定嘅事物啊，譬如有啲人中意酒嘅，有啲人中意書嘅，有啲人中意打網球嘅，即係各人有各人嘅喜好啦。跟住之後啦，你行下街，咦，見到一樣嘢咧，哇，你即刻諗起嗰個人喎，咁我咧就會買嗰樣嘢，跟住之後下一次見到佢嗰陣咧，咪送俾佢咯。咁呢樣嘢咧係真係對方係好開心嘅，真係，因為呢一個舉動咧就真係展示咗咧，之前你哋傾偈嘅時候，你真係有聽佢講嘢啦，你記得佢中意啲乜嘢，同埋你之後喺你自己行下街，哇，你突然間咧諗起呢個人喎，咁你買俾佢嘅嗰樣嘢係一定係好貼切嘅，係咪？因為咧，BB我有好搞笑嘅，即係我係唔係好中意咧喺啲生日啊，又或者係啲特別日子咧，你夾硬要買一樣嘢俾嗰個人咧。其實我反而唔知買咩㗎，去旅行都一樣嘅，即係你夾硬買手信咧，通常都係買到一啲咧對方都唔等使嘅嘢㗎。咁但係啦，平時唔需要係啲咩節日嘅，總之我真係咁啱睇到一樣嘢，我諗起你，跟住我就買俾你送俾你，咁呢個先係買禮物嘅意義啊嘛，係咪咩？你嗰一刻真係記得咯，掛住呢個人咯，咁呢一種嘅心意咧係特別窩心㗎。而心理學研究亦都發現咧，當其他人記得關於我哋嘅一啲細節嘅時候咧，我哋都會下意識認為自己咧對佢哋好重要啊。咁呢個就會無形中增加我哋對呢班人嘅好感啦。咁啱啱就一口氣啦，同大家分享晒5個令到你更加有魅力嘅微習慣。而呢一啲微習慣，我覺得最好嘅地方咧就係，其實佢唔需要你去改變啲乜嘢噶，你唔使成為一個完全唔同嘅人，無論你係一個內向定係外向嘅人。中意講嘢定係唔中意講嘢都好啦，你都可以嘗試將啱啱講到嗰啲小技巧咧融入去你嘅生活入邊，慢慢你會習慣嘅，慢慢呢啲嘢會成為你嘅第二天性，令到你自然而然都可以散發一啲嘅魅力啦。今日分享去到呢度，希望大家都有少少嘅得着啦。多謝大家嘅收聽，繼續支持 BB 我每一日用真人聲去錄音去講書，我哋聽日再傾，拜拜。